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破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最炸亦燦爛，是短暫也燦爛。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食生果。搞咩啊？排晒隊嘅。哇！發生咩事啊？今日有大喜事啊！你同事成結婚啊？真㗎？咁快做老襯啊？亂噏啦！今日中央公布咗新車目錄，我哋廠啊榜上有名啊，好快生產到新型號汽車啦！目錄即係咩嚟㗎？目錄即係生產許可，因為喺國內生產任何型號嘅車輛都受到中央嘅嚴格規管啦。呢個規管咧叫做目錄管理啦，就係對產品嘅品種、性能、質量嘅嚴格限制咯。即係話，如果政府唔批准我哋生產新款汽車嘅話，我哋唔可以生產啦。嗯。咁複雜㗎？有咗新嘅目錄，我哋就可以生產新嘅汽車。咁咪要同福村傾下，引入一批新型嘅轎車。唔使啦，我爸爸講過，呢次我哋可以拋開福村呢個名，直接生產長路自主品牌嘅轎車。冇錯，自從長路同福村合併以嚟，我哋根本就冇自主權。其實佢切咗枝，我哋生產嘅仲係福村轎車。呢一次的確係難得嘅機會。但係發動機點搞啊？我哋仲未生產到喎。我哋自己研究嘅發動機已經有咗初步嘅成果。嚟，自從你爸爸主旨之後，我哋嘅研究經費更加充裕。我相信呢款發動機好快就可以研究成功。不過我哋而家做車就要買其他廠家嘅發動機。其實而家好多大企業都用全球採購策略，我哋都可以咁做㗎。不過發動機係一架汽車嘅靈魂，其他嘅零部件都可以去外邊採購，只有發動機一定要自己研發，擁有自己嘅知識產權，否則中國嘅汽車工業就永遠受制於人。如果我哋跟住人哋嘅技術走，就永遠落後於人，咁會有競爭力嘅。二叔啊，真係，我哋喺度要加油，用個自主品牌。好，我盡快打份報告，同領導層研究一下，爭取盡快上新嘅生產線。係啊，既然而家我冇咩忙，二叔可唔可以請個假翻香港？我從來都未見過二叔咁開心嘅。佢知道可以做自主研發嘅新車之後咧，好似中咗六合彩咁。我以為我細個砌模型陣時夠沉迷啫，計我話咧，二叔有真車俾佢砌，佢仲忘形、仲興奮、仲迷戀啊！有冇咁誇張啊？二叔平時份人好踏實㗎。呢次振邦唔好講大話，你哋二叔啊對汽車嗰種執着迷戀咧，我最清楚。我記得我阿爺係清朝第一批美國嘅留學生，當時喺美國佢見到啲汽車技術咁先進，佢就好想我哋祖國能夠生產自己嘅汽車。你哋二叔就俾呢件事影響咗，所以投身汽車工業，一搞咗幾十年。乜原來我哋華家祖先咁犀利㗎？二叔要繼續呢個夢想真係唔容易啊！咁阿爸你咧，你又唔一齊做車，反而搞鋼鐵廠嘅？香港地方咁細，點搞汽車工業啊？咁爹哋點解你唔做嘅？加拿大地方咁大，又係汽車廠喎。咪搞！你知唔知研製發動機啊，好複雜㗎，個工序又麻煩，又嘥人力物力，搞下一間一事無成，咁就無謂啦。拉叔中意做嗰啲生意，一定係簡簡單單嘅。冇錯啦，最好係掟啲錢出去，錢揾錢係最啱嘅。如果嘥咁多腦汁，好容易搞到好似你老豆咁樣啲頭髮白晒，咁啊唔抵啦！啲餸到啦，開飯。
度真係別有一番風味，同香港好唔同㗎喎。咁你要多謝我呢個領隊啦，記得俾我小費添啊！我而家陪你嚟探黃 Auntie 啊，你應該俾翻半郵費我。好嘛？黃 Auntie， 哇！乜點會係你哋㗎？振邦話搞個一日探親團喎，咁我咪報名咯。媽，我爭啲唔認得你啊！你不嬲對着鞋都好講究啊！你睇下而家着對布鞋喺度曬鹹魚。咁有咩唔妥啊？你阿媽不嬲做嘢都係自己落手落腳㗎啦，你估似得你啊？嗬，少爺仔食慣嘆慣，有人服侍。誒，一場嚟到，今晚喺度食埋飯先走咯。梗係要啦！我成朝唔食嘢，等住阿媽靚湯啫。嗯，好好好。嗱，你帶秀峰入屋坐下先，我去街市買餸。嚇 Auntie， 我都想周圍行下，不如我陪你一齊去啊？好啊。呢度係咪好特別咧？有人話呢度係香港嘅威尼斯嚟嘅。嗯。不過講真，呢度又冇威尼斯咁靚喎。但係威尼斯又冇鹹魚，又冇蝦醬賣。睇見你開心翻，我都安樂啲。做咩事 ，Auntie？ 哎呀，個膝頭哥而家仲係成日冤冤痛，真係想唔認路都唔得啊！真係。我扶你啊 ，Auntie， 你仲後生，仲咁靚，點解咁講啫？有時痛起上嚟啊，行步路都艱難啊，真係想唔認路都唔得啊！一個人嘅時候條路係好難行，但係如果兩個人一齊互相扶持，咁咪易行好多咯。飲湯飲湯，哇，好味啊！咁熱辣親啊！飲晒啦！ Auntie 啲湯咁好飲啊，辣親都抵啦。賣晒好乖咁，嗱，飲多碗啦。唔該。我喺北京陣時咧，有冇煲湯俾自己係嘛？有，琴晚先煲咗罐粟米湯。罐頭湯你都啱啊！咁冇時間煮飯啊？間唔中啦，咁有時咪煮即食麵，有時叫外賣咯。食得多即食麵冇益㗎。忙啊嘛，邊有時間煮喎？以前媽媽喺度就，不過而家一個人，咁咪懶得煮咯。嗱咁啦，我又一返香港咧，就日日陪你出街食，好冇？外面啲嘢多味精啊！如果你唔嫌棄嘅，以後我得閒就煲定啲湯，燜定啲餸，咁你攞翻屋企食好冇？求之不得啦，多謝 Auntie。食飯，食飯。食飯啦。嗯。誒，幫你摸蝦，大隻嘅。你食菜。啊！你啲陳設擺得幾有創意啊，幾舒服啊！見悶悶地，搞搞新意思咯。OK 啊嗬？點知 OK 啊？簡直一流添。玩 Uncle？你哋慢慢傾。睇嚟呢份工你都做得好開心。咁得閒嘅？係啊。有個朋友佢啱新居入伙，咁我嚟幫佢揀份禮物啫嘛。有咩好介紹啊？玩 Uncle 你真係好啊！次次都嚟幫襯我買嘢，又介紹朋友嚟，我都唔知點多謝你好。你叫得我 uncle 啊，你就唔好同我客氣啦。你咧就成日嚟幫襯我買嘢，黃 Auntie 咧就成日煲湯俾我飲。佢話我一個人住冇啖湯水唔得喎，我又大頭蝦到死，成日都唔記得還翻個壺俾佢嘅。咁你飲完未啊？我幫你帶壺翻嚟。好啊，唔該。你嚟做咩啊？我幫阿秀峰攞翻個壺俾你啫嘛。三姨婆隻腳好翻啲未啊？如果好翻就唔好打攪人哋啦。成屋嘅人啊都想飲呢煲嘅靚湯。三姨婆隻腳就冇事，我隻腳仲有事。個膝頭冤冤痛啊！之前我講嘢掘咗啲，係我唔啱。其實應該好似你咁樣，過去嘅事就唔好放喺心度，實實在在咁樣睇下點樣幫阿秀峰。就咁啊，同我一齊翻去啦。
腳痛點行？咦，文漢，哇，好耐冇見你啦喎！富伯，最近生意好嘛？差唔多啦，見翻你，我又諗起以前你同阿湛欣咧兩個拍住拖嚟我度食豆腐花，鬼死咁恩愛。係你話噶嘛？食過福伯嘅豆腐花，後生仔女就種情花，夫妻恩愛一頭家。你話唔翻嚟食嘅豆腐花點得啊？難得你仲記得我嗰首打油詩，成30年啦，老婆。不過我始終唔係好明咩夫妻恩愛一頭家，即係點解咧？哦，梗係兩公婆喺埋一齊，開開心心，咁咪一頭家咯，咁都唔明？哦，咁啊，梗係啦，嗬，兩夫妻梗要住埋一齊噶啦。唉，梗係啦，嚇！好，湛欣啊，你嚟大澳都玩夠啦，啲仔女等住飲你嘅靚湯噶，翻屋企啦。唔翻住啊！咁你唔係話去食福伯嘅豆腐花嘅咩？係喎，我哋食完之後仲要打包啲翻去俾仔女食。早晨，我收埋翻咗。坐。嚟同你介紹 ，Michelle 係你嘅秘書，呢位華生。華生，飲杯，主席。恭喜你啊，副主席。雖然我哋呢間叫做2、3線嘅空殼公司，但係話晒都叫主席同埋副主席啊。使乜講？仲有個咁老禮嘅名叫無限科研喎，公司肯定大展宏圖。一定啊！嗱，只要右手加入啲生物科技，左手就加啲 IT 元素，合埋一齊，砰！哇，股價叭叭聲咁升，我哋間公司變咗隻生金蛋嘅雞，係金雞。金雞。喂，你咪同人哋傾緊個合作計劃嘅，你講嚟聽下。等我遲啲喺新聞發佈會度咧，宣佈下我哋公司嘅新動向。好啊，嚟嗱，我就同國內嘅生物研發中心聯絡咗㗎啦，我哋會合作開發啲新嘅科技。呢一間係佢哋嘅叻，你睇下設備好齊全嘅。係喎。我哋要針對嘅咧就係全球污染嘅問題。而家地球污染得好犀利，嗰啲生物基因咧變嚟變去，嗰啲食物啊，我哋遲啲擺唔到入口㗎。所以我哋決定咧要改良嗰啲食物嘅品種，將對人體有害嘅嘢咧拎走佢，將對人體有益嘅嘢咧擺翻落去。聽落好似好有益身心喎。總言之係造福人群啦，係嘛？當然啦。有冇啲具體嘅例子咁啊？有，就係呢嚿青瓜。喂，你唔好睇小佢啊，係我哋最新研發嘅品種嚟㗎。食咗之後咧有益身心。嗱，呢一份係份青瓜嘅研究報告，你睇咗之後就會明㗎啦。不過睇唔明都唔緊要，簡單嚟講4個字：有益同埋發達。真係。大家睇下呢條青瓜同普通嘅青瓜有咩唔同？冇咩唔同啊？冇唔同啊！係啊，睇下裏邊有咩唔同？冇唔同啊！冇唔同。好。你哋試下，有冇唔同啊？都冇咩唔同啊！冇唔同咧，係正常嘅。我可以話俾你哋聽，呢條唔係普通嘅青瓜，係經過我哋無限科研公司改良嘅青瓜，裏邊咧注入咗一啲對人體有益嘅礦物質，包括咗碘鈉鋅鈣鎂等等。拉叔啊，你投資嗰間科網公司就專做呢種生物科技。冇錯啦，改善現有生物品種咧，可以減低污染，解決糧食危機，亦都可以縮窄貧富懸殊啊！總言之，對整個地球都有益啦，係咪好有意義咧？聽落真係好唔錯嘅，不過又好似唔係好實在，穩唔穩陣㗎？其實咧，我都有睇過一啲食物品種改良嘅報導，依家喺網上好 hit 㗎，加埋啲環保概念，我相信一定得啫。係咯。如果真係改良成功嘅話，咁都好啊，可能以後我哋買餸唔使買咁多嘢咧。嗱，好似整青瓜炒牛肉，可能唔使買牛肉啦。係啦，快啲食飯先啦！
趁熱飲湯，我仲要炒埋個餸。哇，正啊，大嫂，好耐冇食過你啲撚手小菜啦！如果你再唔翻嚟啊，我哋真係會殺入去大澳揾你開餐㗎。而家草蜢仔同埋靚貓王一人一部啊！上！哎呀！咦，老細緊張到胃痛啊？有冇常識㗎？個胃喺呢度嚟㗎嘛，點會生落去㗎？唉，呢排都唔知搞乜鬼，久唔久又赤痛。老細啊，不如你去車下褲計啦。赤你個死人頭咩赤？唉，成日喺度練精學懶，學下街強啊！你睇下幾勤力啊！遲早炒鬼咗你攞啲人工我嚟買酒飲啊！我做埋啲手尾先啊。泰通塔車房係依間啦，唔該。小姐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咦，你咪講有個傻仔？其實我喺度整車㗎。其實我嚟揾泰叔同彪哥㗎，我係華小姐介紹。泰叔啊，華小姐介紹嚟嘅喎。華小姐介紹㗎，啊，俾個8折啦。泰叔話打個8折俾你喎，不如我幫你睇下架車先。好啊。哇，都幾傷下喎。嗰日追車追到撞咗，激鬼死人啊！咦，你做車房手車一定好辣啫？麻麻地啊。有冇聽過車神個名啊？乜你個車神咗咩？我諗你都唔知我講咩㗎啦，不如你搞掂架車再打電話俾我啊！記住計平啲啊！你放心啦，我哋好均真嘅。睇你個樣咁老實，都唔會呃我嘅。唔該晒你。唔使。拜拜。拜拜。整緊啦，整緊啦！整緊，成日都話整緊，你咪整到下晝先搞掂啊！仲掛住刨下仔唔整翻掂個門鎖佢咧，我翻到嚟燒晒你馬經佢啦！使唔使咁啊？未整門鎖都唔使燒馬經係嘛？大叔啊，不如我幫你整門鎖啊！我都識整嘅。你識整㗎？哇！咁你嗱聲整門鎖，我嗱聲整馬經啊！係。飲杯，喂，恭喜晒長哥考你一路順風啊！好似你移民咁，使唔使咁興奮啫？戥人開心啊嘛！而家雙喜臨門喎。嗱，一嚟又退休唔使做啦啊，二嚟又去澳洲度同啲仔女一齊幾好啊！啊，係啦，阿嫂啊，如果你得閒時同埋阿太一齊過開嚟澳洲嘅話，最緊要話俾我知啊，等我帶你哋去睇樹熊，好得意㗎！好啊好啊！誒，弊，飲乜多一滯啊！我要廁所啊！食住先，食等我啦。喂，阿太，其實咧，今次我移民啊，最興奮同埋開心嗰個應該係你先得，係嘛？因為你假地家陣可以成日同個仔喺埋一齊啊嘛。好在阿彪啊，真係明示你度到條好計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算。咁啊係，不過你有冇諗住幾時同阿嫂講認翻阿強仔？你知佢係醋王嚟噶嘛？如果俾佢知道做底藏屍都有份係藏我啊！咁啊，慢慢先講啦。不過點講都好咧，起碼你家陣啊好過以前咧。家陣可以同個仔多啲時間見面啊嘛。咁啊係，啊聽講澳洲啲撩結頭好出名噶喎。你中意食咩？阿強中意食啊！我以為你中意食。食咩啊？嚇，邊個中意食啊？冇，我叫長哥食多啲蝦餃燒賣。但係去到澳洲要坐好耐車先有得食㗎。遠啊嘛，你咁啊隨便啦。得，唔使。啊喂，不如今日炆節瓜食啊嗱。哦，好啊。啊唔係，我見冇蝦米啊。咁你去買啊，我翻車房先啊。我喺嗰邊啊咁嚇。喂，我仲未講完㗎。我呢結糖係咪得啦？你放心，我過到去嗰邊咧，我即刻寄俾你嘅。喂，不過太記啊，你話時話，你家陣好似24後老豆咁喎。嗱，阿永彪佢中意食咩，你知道唔出奇啊？你日見夜見係咪？之但係你個細仔阿強，喂，你好日都見唔到佢嘅喎，你都咁了解佢，若果俾佢知道啊，佢一定好安慰啫，好感動嘅，誒？哦，咁我都希望你一家團聚啦嚇！喂，唔講啦嚇，係咁先啦嚇。係啊，拜拜。長哥嚇，你正話講咩啊？你話我太外邊有個仔？唔係，係咪啊？你唔係話佢外邊收埋個女人，收埋仔添啊？嗬？邊個叫咗佢？你話俾我聽，你講俾我。你自己問佢啦，長哥。
啡啱唔啱？好啊，唔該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入嚟啊！咩事啊？Sorry，你沖咖啡俾我，仲要講 sorry？ 講 sorry 係因為阿 Will 件事。你唔開心我明㗎，件事都過咗去咯，唔好擺喺心度啦。係啦，聽講你介紹青林嚟我屋企車房整車喎，O 唔 OK 啊 OK， 世伯仲好熱情招呼添。係，我聽青林講話，你哋車房請咗個新伙計，好似傻更更咁嘅。你話佳強啊？係啩？不過雖然傻更更，但係佢整車技術唔錯嘅。佢幾好㗎。永標，媽，咩事啊？你老豆真係唔生性啊！幾下歲就搞埋啲咁嘅嘢，佢外面有個女人，仲生埋個仔添啊！係啊，媽，個女人死咗好多年㗎啦。死咗咪點啊？你點知女人死咗㗎？啊！原來你老早就知道㗎啦！你夾埋你老豆一齊嚟呃我啊！好啊，咁你一定知道喎，知道個嘢仔係邊個？佢喺邊度？你話俾我聽，佢喺邊度？一定係佢。黃長嘅契仔一強係咪啊？嚇！你哋有冇搞錯㗎？嚇！帶佢嚟車房做嘢，仲帶埋佢入屋，你老豆唔生性就好啦！你老豆都夾埋一齊嚟呃我。好多年前嘅事㗎啦，不如翻去同阿爸傾清楚啦。冇人嚟幫我，你冇叫我上嘛？阿母啊，你唔好怪我多事。其實成件事講到尾都係世伯同永標唔啱嘅。道理喺你度，要走要避嗰個應該係世伯，唔係你。講真啦，你同世伯都咁多年夫妻啦，嗰樣嘢其實係好多年前嘅事嚟㗎啦。係啦，媽，翻去啦。唔翻啦，唔翻啦！一係咁啊，我同你一齊翻去揾世伯講清楚成件事啊！滴露、殺蟲水、殺雞屎巴爛。好啦，冇晒啲殺人兇器，佢殺我唔到噶啦。唔係喎，佢喺度我落去一樣會跌死嘅喎。唔係啦，翻大陸避一避先啊！大母唔好嬲啦。係啦，阿媽，阿爸都知錯啦。你睇佢呢排嗰啲潮水咗好多啦。阿媽。你個死佬，你去邊啊？仲想嚇？哦，仲想學人走路添啊！仲要死我！死！痛㗎！痛？你都知痛嘅咩？錯都錯咗啦，你想我點啫？我想你死啊！我想你死啊！我問你，我上世做錯咩嘢？而家咁樣對我啊！我知我咁多年喺外面搞到你乜弟子，仲生埋個野仔。好啊，而家仲引頭入室啦，帶埋嗰班車房添啊你！好咯喎，你鬧我咪鬧我咯，做咩鬧強啫？佢乜都唔知㗎嘛！你睇你老豆，我鬧佢心痛啊！你死咗佢！我中意鬧，我中意鬧咁點啊？野仔，野仔，野仔，野仔！我同你講啊，今次有我冇佢，你唔使知得佢冇。世伯伯妹，飲啖水先啦。媽，飲啖水啦。有咩慢慢傾啊？仲有冇傾啊？咁你兩個唔好傾，聽我講。爸，當年你搞婚外情，你對阿媽唔住係你錯。你生咗介強出嚟，冇照顧人哋兩母子咧，係錯上加錯。而家咪做緊嘢補償翻咯。你補償乜嘢啊？你補償俾個野仔，邊個補償俾我啊？嚇！媽，其實你都有錯。介強係阿爸親生仔嚟㗎嘛，件事錯不在佢，佢係最無辜嗰個。你有眼睇啦，佢份人咁純品咁勤力，由細到大都得唔到家庭溫暖㗎啦。就算佢阿媽真係欠你，介強都幫佢還晒啦。
點解你唔俾條生路佢行下咧？係劉伯母，你原諒世伯一次啦。不如咁啦，叫介強翻嚟，萬事俾佢聽，大家傾下，睇以後點樣安排啦，好唔好啊？邊有得安排啫？人哋都講到明啦，間屋有佢就冇其他人啦。嗰其他人就係你啊！我見到你我眼火爆啦！你即刻同我拉絲吉路啊！即係你識爆啊？我識爆咯！好啊，咁叻嘅話，你即刻同我扯！哎呀！世伯你冇嘢啊嘛？咩啊爸？世伯，你唔使度詐詐地地啊！你即刻同我扯！世伯，世伯，世伯暈咗啊！報告白車，爸。媽，做咩啫？嚇！死啦！唔知係咪個天懲罰我咧嚇？我正話係我火遮眼，我鬧你老豆，但係其實我冇心嘅，我唔係想咒佢噶。我而家好擔心，我驚會唔會攞走我老公噶嚇？點算啊？你唔好咁驚先啦，你坐低先啦，媽。醫生我都唔出嚟嘅。醫生睇緊佢噶啦嘛，冇事噶。係劉伯母，唔好咁擔心啦，可能唔係點嚴重嘅。醫生，我哋佢屋企人嚟嘅醫生，屋企人點啊？我阿爸點啊？啱啱咧就同佢做咗個詳細嘅檢查，發覺佢肝功能咧就已經嚴重受損啦。我哋估佢係患上暴發性肝衰竭。肝衰竭？咩嚟㗎？有冇生命危險㗎？嗱，病人雖然而家仲清醒，但係情況咧就唔係咁理想。我建議要即刻同佢做個換肝手術，否則可能會有生命危險。一日都係我做錯咗嘢，個天懲罰我。而家肝有事係報應嚟，我同我老婆唔住。世伯，你唔好咁講啦，呢啲病冇人預料得到㗎。嗱，依家伯母同永標都做緊檢查，如果血型啱嘅，就可以即刻做手術㗎啦。我同佢兩母子唔住，而家仲累人累物，不如由得我。你唔好咁諗啦。你個病醫得好㗎，只要有適合嘅人捐出部分嘅肝，你就會冇事啦。點解伯母？醫生話我啲血型唔啱，永標有乙型肝炎，所以唔緊要啦，老婆，食幾多着幾多整定。咁永標咧？佢話出去唞下氣喎，我嗌翻轉頭。我去揾佢。老婆，坐低先。我有樣嘢想同你講，對唔住，嗰陣時我一時糊塗先至有介強。你信我，真係一次啫。如果你唔原諒我，我真係死唔得眼閉。呢個時候講啲咩做咩啫？最尾要個人冇事啊嘛。永標，你冇咁啦。如果我唔係有肝炎，我就可以捐個肝俾阿爸。我好明你而家嘅感受，但係你都唔想噶嘛，係咪？一直以嚟，阿爸對我都好大期望。佢辛辛苦苦供我讀書，就係唔想我做車房，想我出人頭地，唔想我好似佢咁辛苦。但係佢而家有事，我竟然幫佢唔到。如果可以，我真係寧願有事嗰係我自己。世伯咁好人，個天會俾佢有事嘅。你信我，我有預感，你咁孝順，個天一定會幫你。喂，阿弟啊，點解車房冇人聽電話㗎？介強咧？介強喺邊啊？你即刻同我揾介強，話俾佢聽，我阿爸肝有事，而家喺醫院，叫佢即刻趕嚟。係咁啊！
放心啦，一定揾到佢嘅。喂嗱，講明先啦嚇，我 part time 幫你㗎咋，你唔好諗住我會幫你搏命喎。得啦，長氣，總之我叫你做咩你就做，包你冇事啦。係至好講啊！喂，見到佢啦？揸咩車？冇嘢啦，我見到佢啦，執生啦！點啊你？又話好安全嘅？嚇！我冇事啊，我已經知佢係邊個啦，因為佢揸咗我嘅車。睇你平時傻更更，諗都諗唔到，原來你係一個車手嚟㗎。都唔知你講乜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啱啱揸嗰個車係我嘅喎，你唔好唔認，你係清水灣車神啦。我只不過係想幫你試下個車嘅性能。你知唔知我揾咗你好耐啊？我本雜誌咧想揾你做個訪問啊。你屋企有咩人啊？爸爸係咪車手嚟㗎？佢哋有冇反對你揸快車啊？我冇屋企人，我係私生子嚟嘅。做私生子都冇乜嘢啊！我諗你背後嘅古仔一定好傳奇啫。你可唔可以再講多啲俾我聽啊？唔該，埋單啦。我哋啱啱先開始傾偈啫喎，你諗住去邊啊？落翻車房。我車你啊！唔該晒你。唔使，但係你仲未答我喎。你有冇試過同你老豆相認過啊？喂，好似我上咗車之後唔再提呢件事嘅喎。喂，我哋都落咗車啦。不如咁啊，問多你最後一個問題啊！你點解咁夜返車房？你屋企喺樓上啊？以前係，不過以後唔係啦。點解嘅？與其令到屋企人家無寧日嘅話，咁不如我離開。我離開，我諗佢哋會開心啲。阿強，哇！你去邊啊 ？call 你唔覆機。咩事啊？老闆入咗醫院啊，聽講話都幾嚴重㗎，個肝有問題喎。借車嚟用下。喂，做咩啊？我梗係陪你去啦，個車我㗎噃，行啦。老闆佢咩事啊？頭先我翻到車房先知道出咗事，佢究竟咩事啫？醫生話佢係暴發性肝衰竭。我大學有一個教授都有呢個病，但係最後都要親人換個肝俾佢。頭先永標同白母已經驗過身，佢哋兩個都唔適合。我有肝炎，阿媽血型又唔啱，阿爸係 B 型血嘅，所以我哋想我 B 型血嘅，我係佢個仔，我血同唔該。你知咩？依家唔好講呢啲住，醫生啊！我去揾佢。擔心阿媽，阿爸一定會冇事嘅。白母，飲啖水先。唔該。唔該晒。白母啊，醫生話個手術可能要做20個鐘㗎。如果你攰嘅，不如翻去瞓一覺，我再嚟過。我翻到屋企咪又盞心個寡瞓唔着。喺度等好過啦。啊，係啊，你哋兩個今日平平撲撲咁陪咗我成日，你哋翻去先開啦。我哋唔攰，不如我哋陪你食啲嘢。食唔落。永標啊，不如你陪我哋落去食啲嘢啦。我點可以等得你一個人喺度啊？我喺度陪你啦。係啦 ，Auntie，我同家姐落去買啲嘢俾你哋兩個食啦。咁都好，唔開心。
青如啊，辛苦晒你。傻啦！我有事嗰陣時，你永遠都喺我身邊。依家到你有事，我為你做翻少少嘢都唔得咩？一陣買完嘢食，你翻去先啦。其實換崗嗰個都好危險㗎，我有啲擔心戒強，我想留低陪下佢。你同戒強幾時變得咁 friend？你知唔知佢係清水灣車神嚟㗎？真定假？梗係真啦！我啱啱先同佢做完訪問咋，佢身世好可憐㗎，又錫屋企人喎。希望好人有好報，冇事就好啦。個手術做咗成20個鐘頭又多啦。我戒強都推返上房啦，老豆仲未出嚟，會唔會有事㗎？咁擔心啊媽？醫生咪講咗咯，話手術好複雜嘅，可能你要做長啲時間。你坐喺度等多陣啦，冇嘢㗎。醫生，我爸點啊？手術好成功啊，病嘅情況咧暫時穩定，但係咧仲要留院觀察一段時間，睇下有冇排斥嘅。多謝你醫生，唔該晒，唔該晒你啊！二叔，振文，好準時喎你，梗係唔可以遲到啦，今日見蒲董啊！唔使緊張，蒲董雖然係車廠嘅董事，但係佢不嬲唔會咩都插手嘅。我而家帶個好消息俾佢，有咩好緊張啫？今次車廠有新目錄，準備開發長路第一代嘅汽車，可以話係車廠發展嘅一大步。我相信蒲董一定會支持。誒，為咗迎接長路汽車就快面世，不如今晚我哋開個 party， 好好咁慶祝下。咁交晒俾你啦，二叔，我哋行。好，行啊！你就係問下我仔振邦啊？係啊，蒲董，後生可畏啊！蒲董啊，今次約你嚟係想同你傾下新目錄嘅事。我趕時間下班飛機去重慶，有咩嘢長話短説？哦，係咁樣嘅。我哋嘅計劃喺長路嘅名下投資一條新嘅生產線，出我哋自己牌子嘅轎車。我哋仲會投放多啲資源喺自主。唔使講，我諗呢個計劃要暫停。點解啊？我哋咁難得先有新嘅轎車目錄。因為有間美資公司打算投資我哋車廠，所以現階段任何計劃等呢件事辦妥先再傾。美資公司，我哋點解唔知嘅？我呢次嚟咪通知你咯。我已經同汽車工業局嘅周總傾過，佢亦都好贊同我哋同呢間公司合資。蒲董啊，你睇下，我哋自主研發已經得到好大嘅進步，可以試下做自己牌子嘅車㗎啦。你呢個時候行回頭路，我哋以前嘅努力豈不是白費晒？文雄，你講嘅嘢我完全明白，但係你諗諗，如果自我研發嘅要花幾多時間同金錢，但合資就唔同，立即引入資金、人才、技術，我諗唔到咩理由唔同人合作。如果我哋永遠依賴外國車廠嘅話，我哋中國本土嘅造車技術永遠都唔會進步。幾時先有我哋自己品牌嘅轎車啊？我睇嘅唔係一架車，係成個企業能夠幫公司賺更多嘅錢，我有咩理由拒絕？但係蒲董啊，唔使講咁多，我趕時間，有乜嘢等我翻嚟北京先講。激死！嚟啊！試下我整嘅拍黃瓜。好唔好食？唔錯啊！仲有雞翼。志明佢話香港人開 party 一定會整雞翼食㗎。OK 啊，鹹咗少少啫。你咧？你整嗰啲啦。做咩？我買咗薯片同啤酒。喂，你唔係咁懶啊嘛？就咁買翻嚟。炳兒話㗎，香港人中意食呢啲㗎，我特登買俾華振邦嘅。喂，我都係喎。咁你哋真係呃我哋啊？佢哋邊度呃你哋啫？你冇人話一定要自己親手整嘅。係咯，最緊係大家開心啊嘛。嗱，等計劃落實咗咧，我日日請你哋食海鮮。講到真嘅咁。誒，炳兒咧？佢唔會好似我哋咁去買薯片啊？
佢喺樓上整緊沙律，使唔使叫佢落嚟啊？唔使啦，我哋個主角都未出場。嘿，大哥，翻嚟啦！傾成點啊？我阿爸咧？佢心情唔好，行開咗。點會咁㗎？我哋嘅新目錄唔係批咗啦咩？蒲董叫我哋暫停晒所有嘅嘢，唔好再搞咩自我研發。佢話同外國車廠傾緊合資。你阿爸唔開心，一個人行開咗。你未食嘢㗎啦。其實合資又好，唔合資又好，我哋咪又係一樣，凡事都要向好嗰方面諗。嗱，我哋而家同外國合作，引入外資，又會學到人哋新技術，咁我哋啲車就賣多啲，車廠就多啲利潤，做工人就加人工，咁都冇咩唔好啊。其實引唔引入外資，我冇所謂。咁都要睇條件許唔許可㗎。我問你，你話漢堡包好食定中國嘅包好食？一樣，兩種都好食。咁你有冇諗過，點解賣漢堡包嘅喺全世界有咁多連鎖店，但係賣中國包就一間都冇？冇錯，你係講得啱。引入外資係可以得到人即時嘅技術，但係一個細路永遠要人嚟扶住你行，咁佢呢世都唔識得企。啊！人哋外國領先我哋咁多，我哋要追都要時間㗎。如果而家再唔起步，就會繼續落後，永遠都唔識得企。